Hello，各位網友，呢個就我個仔間房啦。你睇下個地氈，哇，幾殘舊，幾廿年歷史。我諗一手到而家佢都冇換過嘅。咁因為我個仔咧就生日，咁所以咧就想佈置間房咧靚靚地，俾佢做呢個生日禮物。咁除咗換地氈咧，仲會喺一埲牆咧做一個 feature walls 嘅。咁所以大家記得唔好走開啦。好啦，終於清晒啲嘢啦。唉。咁啊，嗱，揭起地氈睇下邊有冇寶藏先。上一手就咁攞啲咁嘅釘槍釘落去，完全唔合規格嘅，不知所謂。因為應該用一啲 strip，我買咗嘅，即係鋪翻落去，咁個地氈先鋪得平同直嘅。唔知點解咁多水嘅喎，冇理由下邊滲水上嚟㗎。下邊係冇煤氣嘅喎，下邊個單位好誇張喎，仲係濕濕地嘅喎。哇，點搞啊喂？呢度就差唔多乾，唔通係外牆？但係外牆又乾嘅喎。因為我叫 Sherlock，於是我就用我呢個偵探嘅頭腦推斷，嗰啲濕咧就應該唔係水嚟嘅，應該就係佢當初油咧，佢木板你見到白色咧，嗰陣白油未乾，就急急腳咧就鋪落去，咁所以咧就令到嗰啲濕氣咧就一路都積住喺嗰度就散唔到。咁我起晒所有嗰啲undercover 啦、underlay 啦，咁等佢吹乾幾個鐘，咁我發現其實佢又唔會再有任何濕氣出現喎。咁應該就係咁嘅原因啦。嗱，佢呢個木板上邊咧有好多呢啲咁幼嘅釘啦，咁同埋亦都有啲大少少嘅釘嘅。記得留意成個呢個面積有冇任何除咗釘之外凸起嘅嘢，通通都要剷除佢㗎嚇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影響你呢個鋪地氈嗰個效果，同埋甚至乎將來係會拮腳嘅。而我做呢啲咧就真係慢工出細貨。咁我成日都吸塵嘅，吸完又吸，吸完又吸，確保就盡量希望係即係任何啲凸起嘅污垢啊，都唔會阻礙到我之後嘅程序。嗱，而佢喺嗰個地腳線之外咧，佢又再加多一條，即係呢個圓圓地嘅一個 quarter 圓形嘅收邊咧，咁啊好肉酸啊！我開頭諗緊可唔可以拆除佢，又想慳啲功夫，但係真係〜佢油得好肉酸，啲油喺上邊，同埋好多餘啊，於是我決定都係拆除咗佢咯，又多個工序啦，同埋會令到嗰個地腳線嗰啲油咧又甩出嚟，我又要買啲嘢去貼翻佢，於是我就喺 Temu 嗰度咧，其實之前冇幫襯過 Temu 啊，即係拼多多嗰間公司咧，咁啊第一次啊今次就買啲咁嘅濕星嘢啊，好平嘅啫，係好似〜全部都係2磅樓下嘅，就我嚟做啲咁嘅，就唔好擺太埋，擺太埋咧就撞到呢度，要攞翻出少少。呢啲紅色嘅叫做 Carpet Ripper Rods，咁就喺 Amazon 嗰度買嘅，咁係一盒有16條㗎。咁我唔記得幾長啦，total 係話12米咯。咁我一間房就用1盒，因為我2間房都換地氈。咁總共加埋都唔使21磅，咁同埋個質量係好好啊，同埋有好多好評嘅。咁門口位就唔使整嘅，因為咧會拮腳。我試過第2間屋咧就拮腳，因為上一手做咗。咁呢度咧多咗咧就好簡單咯，攞個線鋸咁啊鋸啦，但唔使太貼㗎，呢啲有機會都係拮腳嘅。咁可以 cut 到呢度咯，cut 到呢度咯。太近你拮腳，cut 到呢度。講翻呢個主角個地氈同埋呢個 underlay，我全部都係喺呢個 onlinecarpet.co.uk 嗰個網上商店買嘅。咁佢不但止價錢平，質量亦都好好，有好多種地氈揀㗎嚇。咁但係買呢個 underlay 咧就老貓燒鬚啊！大家真係要預多啲啊，預多10% 都唔止，最好預多20%。因為你間房除非真係四四方方好易度。
咁我第一間房當然冇問題啦。咁到我鋪自己間房嘅時候咧，咁就係爭咁一橛啊！結果我又要喺第二度買，因為佢呢間咧就要買夠，我唔記得好似300磅先免費送貨。咁變咗我就喺 B&Q 嗰度買咯。咁都差唔多嘅，B&Q 嗰個係免費送貨添。咁但係 B&Q 啲地氈就冇咁多選擇，又貴。咁同埋搬地氈，大家真係諗過，如果你係住 flat 住 apartment，真係唔好考慮自己換地氈，係真係超級咁重啊！我因為買嗰兩卷地氈係4米長，轉嗰下咧喺樓梯轉嗰下，真係轉到想喊，因為佢入邊係有一個好硬嘅紙筒嘅，就 keep 住個地氈嗰個質量嘅。咁變咗你轉唔到㗎，你個地氈係硬掘掘㗎，你要夾硬我哋用隻腳踩啦，踩到佢屈得到先至喺樓梯轉角轉到彎咯。如果唔係，你4米係唔夠轉㗎，一般。專業工具，大師傅。好破啊！粗暴啲都得㗎。咁啊喺背面咁樣界佢啦。嗱，之前已經界好咗㗎啦。咁然之後咧就留翻少少位，唔使界到咁貼嘅，大約5mm 嘅距離啦，就界落去。主要就係界背面嗰塊皮嘅啫，就住啲力啊，啲陰力，唔好界到下邊個地氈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用一個工具，呢個扒就可以攝翻個地氈落去㗎啦。咁呢個角咧就係比較鉗，好鉗，要少咁樣，唔使急，界多咗你就翻唔到轉頭。呢個就少許唔平啊嚇。有少許唔平。見唔見到啊？嗱，我頭先喺門口嗰邊撞完之後咧，佢有呢邊又谷翻起，咁我又要喺另一邊咧再踢一踢佢。噔噔，終於大功告成啦！人哋搞半日，我要搞咗2日，真係辛苦到喊。但係呢度只係第一步嚟嘅咋，各位。咁咧仲會做好多嘅 decoration。嗱，話說其實呢個 panel 咧，我係買咗4塊嘅，咁但係佢唔足以咧 cover 我個仔個房嘅闊度。咁但係如果買5塊咧，我開頭就諗住留翻啲空白位，因為佢好多示範啲圖片咧都係咁樣嘅，有一橛係空白位，睇落又好似幾舒服喎，唔使成個牆都係同一款咁嘅 panel。咁我諗住，不如買4塊啦，買5塊咧，因為就多咗 cut 出嚟，好似嘥咗。咁所以就買4塊，但係點不知個空白位咧就得丁屎咁堆，就睇落又唔係幾好睇。於是就聽無買咗幾條呢啲金屬片咧，咁你黐落睇下好唔好睇啦。因為佢嗰啲係示範圖案，示範圖片好似好靚，咁但係黐落去又覺得，咦好似古古怪怪咁樣。因為佢送嚟運輸嘅途中咧係捲埋送俾你噶嘛，咁你拉翻開咧係冇可能變到完全直噶嘛。咁所以望落去嘅視覺上有啲即係
有啲凸起啊，古古怪怪咁樣。咁結果我又掹翻2條出嚟，咁所以最終都係要焗住同翻嗰間賣 panel 公司買翻一塊，連埋運費成50幾磅咯。但係就未有時間可以拍俾大家睇啦，因為嗰件嘢就運送途中。咁但係咧，講翻最新消息咧，因為每個月喺英國嘅生活都有變化，好多變化，我就決定咧搬屋。咁所以呢個咧就整好咗之後咧，都係留俾下一手嘅用家噶啦。但係最後呢度有個瑕疵，係供應商嘅問題，送嚟已經係咁噶啦。跟住話退翻10%，10%唔係成張單嘅10%，係呢一塊嘅10%。呢塊嘢17.99磅，即係退翻1.8磅，我梗係唔應承啦。跟住佢第二個 option 話換翻俾我，但係等咗10日都冇人覆我，即係我等唔到要裝啊，激死！嗰間 British Home Direct 啊，大家真係盡量唔好同佢買。雖然係平，但係你買一塊咧，你除翻個成本其實係貴咗。呢度頭先傻仔咧自己戒咗，唔戒咧就好靚。跟住諗下，因為呢塊嘢係好厚嘅，所以其實咧就唔需要戒面嗰塊木。今次經驗不足，咁下次咧就一定會醒水啦。好啦，多謝各位睇到呢度啦，歡迎各位訂閱啦，俾個 like 啦，下次再會，拜拜。